早排咧就話有230幾個科學家咧聯署咗一封信咧，就話 Covid 咧係會經空氣傳染嘅。咁大家都知道疫情初期嘅時候都有呢個爭拗，究竟係經飛沫傳染啊，定係經空氣或者當時咧有啲人叫氣溶膠傳染嘅就係主要咧。咁究竟嘅事實係乜嘢嘢咧？我點樣睇咧？今日咧就同大家咧分析下。咁啊，值得一提嘅咧，就聯署呢封信嘅人咧，就雖然咧裡面都有一部分係醫生啊，咁但係咧就似乎咧更多嘅咧就係一啲即係工程師啊，或者咧就去研究一啲科學啊、物理嘅人咁樣樣。咁就我聽啲報道咧，就似乎有啲人咧，譬如做一啲嘅抽風系統公司嘅老闆嚟嘅，佢哋嗰個主要嘅講法咧，就係話呢個咁樣嘅新冠狀病毒咧係會經空氣傳染嘅。咁就要求咧，就世衛咧就個指引咧一定要指出咧，新冠狀病毒係可以經空氣傳染嘅。咁我首先咧就同大家 recap 一下，即係究竟空氣傳染同呢個飛沫傳染嘅分別係乜嘢嘢啦。咁大家亦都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都有討論過。咁即係話咧，當個人咳啊、打乞嗤嘅時候咧，咁佢噴出嚟嗰啲即係口水鼻涕嗰啲水點咧，咁當然有大有細啦咁樣樣。咁就即係如果大嘅話咧，咁因為佢重啊嘛，咁好快咧佢就會跌咗落地。咁所以咧就一般叫你 social distancing 都係6尺之內咧，咁就即係應該佢跌晒落地啦。你距離佢6尺咧，咁應該咧就吸入到呢啲飛沫感染嘅機會就比較低。咁如果佢嗰啲噴出嚟嗰啲水點咧係好細粒嘅話咧，細到一個地步，佢輕到漂浮喺空氣裡面，俾嗰啲空氣粒子咧不斷咁樣碰撞咧，咁佢咧理論上咧就可以飄到好遠嘅，就即係一般你話 social distancing 6尺咧都唔會有效噶啦。咁甚至咧佢可以喺空氣裡面咧存留一段長時間。如果有種病真係經空氣傳染，譬如麻疹咁計，譬如有一個麻疹嘅人入咗 lift， 我咳咁樣打一次咁樣咧，咁就即係空氣裡面咧就帶住嗰啲有麻疹嘅水點咧。咁如果隔一陣，譬如10分鐘之後，有另外一人走入個 lift 嗰度咧，吸入咗呢啲咁樣嘅帶住麻疹病毒嘅水點咧，咁就佢都會感染喎。聯署呢封信呢班人咧，佢就 call 咗好幾個例子嘅。咁其中一個例子咧，就喺美國咧華盛頓咧，就有啲教會詩班啊。咁有一個人咧就帶住冠狀病毒嘅，咁佢哋咧就一齊咧唱詩，咁啊就即係好似唱咗唔知幾個鐘咁樣啦，一個人咧就傳染咗幾十個人，個環境咧都係一個唔係好通風嘅環境。佢哋咧就用呢啲作為理據咧，應該係空氣傳染先解釋到一個人先可以傳染咁多人嘅。咁我覺得即係唱歌啊，甚至乎有啲人咧就真係好大聲咁講嘢咧。理論上咧就如果佢真係帶住病毒嘅話咧，佢噴出嚟嗰啲水點，如果有一部分係水點係 size 好細，能夠咧就懸浮喺空氣裡面咧，就傳染到比較遠嘅人咧，我覺得理論上呢個都係有機會嘅。不嬲我哋覺得，譬如喺醫院裏面喺 ICU 裏面，我哋即係幫病人插喉嘅時候啊，或者幫病人咧插咗喉嘅病人幫佢抽痰嘅時候咧，係真係會 generate 到一啲好細嘅水點咧，就令到嗰個病毒可以經空氣傳染嘅。其實咧，某啲情況之下，佢一定係可以經空氣傳染，呢個我哋知道嘅。咁但係全球呢個病症咁犀利嘅時候，係咪大部分嘅人感染都係經空氣傳染呢？如果真係新冠狀病毒主要係經空氣傳染嘅話呢，咁我哋而家平時所謂大家戴嘅外科口罩咧，好多時都未必足夠。差唔多咧就每個人咧就要去到邊度咧都要戴住個 N95咧，先至起碼有咁嘅保護啊。咁呢樣嘢咧，我哋資源上咧恐怕只係依家呢一刻係全世界都冇辦法做得到嘅。咁而實際嚟講，以我哋即係半年以嚟個對付呢個新冠狀病毒嘅經驗嚟講咧，就其實咧呢個病毒咧大部分嗰個傳染嘅模式咧，似乎都係應該飛沫嘅。我哋唔否認咧，喺某啲特殊嘅情況底下咧，或者我哋有陣時我哋見到有啲某啲
好難解釋到嘅情況下，會唔會有一部分係因為某個情況底下、某啲環境因素底下咧，就令到嗰啲病毒氣化咗，咁啊令到傳染咗好多人咧？我哋呢個唔排除，但係咧就似乎咧呢樣嘢咧並不是呢個病毒主要嘅傳染模式嚟嘅。咁因此咧就有一啲嘅傳染病學家咧就覺得，雖然我哋知道某啲情況底下，可能咧呢個病毒會經空氣傳染，咁但係咧就過分強調呢樣嘢咧，就會令到增加咗大家嘅恐慌。即係舉個例子，譬如話大腸癌篩選咁計啦，咁我哋而家知道咧大腸癌咧就50歲之後咧個風險咧就慢慢會增加，咁所以篩選嘅人咧多數咧都係50歲之後。咁你問我會唔會13歲嘅人都有大腸癌呢？嗱，我可以話俾大家知咧，係可以有嘅。咁不過就係極端少咁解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因為13歲有可能有大腸癌，咁我嘅篩選咧就應該要由13歲開始篩選嘅話咧，一來我哋資源有限，我哋冇辦法篩選咁多人；二嚟咧就大家知道咧，篩選係有代價嘅。咁即係話咧，你由13歲篩選開始咧，咁就會引起好多人嘅恐慌，或者好多人焦慮。咁你做一個測試嘅時候，等候嘅時候咧，咁你當然會好擔心啦。大家都知道咧，就呢啲測試咧，亦都唔會100% 準確嘅。如果有部分人篩選咗出嚟係 positive，跟住佢去咗做手術嘅話，跟住咧就係 turn out 出嚟係冇嘢嘅話咧，咁裡面嘅代價咧就會相當之大嘅。咁所以咧喺一個有限喺一個 real world 嘅情況，喺現實世界裏面咧，我哋只能夠做一啲最有效率嘅嘢嘅啫。我覺得咧，新冠狀病毒咧呢個傳染方式咧，主要都係飛沫嘅。喺某啲較為少見嘅情況底下咧，譬如有啲真係啲咁嘅合唱團嘅地方啊，或者咧有啲空氣好唔流通，但係啲人又聚得好埋嘅地方咧，可能有一小部分咧係經空氣傳染。咁大家要小心啲啦。咁喺室內咧，咁就大家都要戴口罩，咁就係一個比較好嘅做法啦。咁因為可以阻止到咧，就一部分人佢即係產生啲飛沫啦。即使佢產生嘅飛沫就算好細咧，佢戴咗口罩都有幫助嘅。保持社交距離啦，室內啊，咁啊就公共交通嗰度一定戴口罩咧。咁暫時嚟講應該係足夠嘅做法嚟嘅。咁多謝大家收睇，咁記住咧俾個 like 啦、留言同埋訂閱我哋嗰個頻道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